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次咧又係讀者來稿嘅一集，咁當中咧有大家非常熟悉新加坡嘅 Jason 啦，咁另外咧亦都有香港嘅聽眾咧 Albert 提供故事俾我哋嘅。咁啊，因為咧阿 Jason 咧其實都提供咗唔少故事俾我哋啊。咁其實好多時咧有啲聽眾咧都想同佢即係傾下偈啊，講翻啲嘢咁樣。咁大家咧其實就可以不妨咧喺影片下邊咧就留言俾阿 Jason 嘅。咁 Jason 咧係會睇晒所有留言嘅，同時都會覆翻你哋。咁你哋之間咧都可以有一啲交流嘅。咁如果大家睇完呢一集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咁啊麻煩你記得就係呢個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咁啊記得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如果你想支持本台嘅發展的話咧，亦都可以透過咧 Super Fans 功能咧去支持我哋嘅。咁而除咗 Super Fans 功能之外咧，亦都有唔同嘅方法咧，係可以帶俾大家支持我哋。好啦，咁而家又要借大家少少時間咧，多謝幾個人先嘅。咁佢哋分別就係呢個 Francis Chan 啦、Joyce 啦、Jimmy Cash Lam、Tin So Lan、Choi Kim Yan、Kitty Sito 同埋 Yan 妹嘅。咁佢哋咧都係透過 Super Fans 咧支持咗我哋個台噶啦。咁好啦，咁閒話休題啦，咁唔阻大家時間，我哋即刻開始啦。好啦嗱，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係由 Jason 提供嘅。咁主角咧就叫阿全，咁係一個咧20零歲嘅後生仔。咁啊由於阿全本身就學歷唔係咁高啦，咁加上亦都話冇咩一技之長，咁所以經常咧都係做一啲散工啊咁樣嘅啫。咁啊佢有時啲親戚朋友見到佢咁樣，即係都有咁上下年紀啦，咁但係又成日做散工都唔係辦法噶。咁收尾咧，結果咧就有個親戚咧就介紹咗阿全咧，就去新加坡一個叫做新聞路嘅殯儀館裏邊做嘢。咁佢就同阿全講啦，即係做殯儀館咧就穩定啲啦，同埋人工會高過你做散工好多嘅。咁其實咧阿全本身咧都有少少家累嘅，即係佢都要照顧父母嘅。咁所以咧就覺得人工高啲咁樣都不妨去試下。咁於是乎咧佢就答應咗去做呢份工作啦。咁而跟住落嚟呢兩個故事咧就係有關於阿全咧喺殯儀館裏邊工作嘅時候咧發生嘅一啲怪事啦。阿全最初第一日返工嘅時候咧，咁個親戚咧就將阿全咧就介紹咗俾佢個殯儀館嘅主管阿榮叔啦。咁啊榮叔咧咁就同阿全就即係講咗一啲喺殯儀館要做啲乜嘢啊，同埋工作時候有咩禁忌啊，講咗俾佢聽。咁講完之後咧，阿全都話即係明白嘅。咁之後咧，收尾阿全叔咧就停咗一停，咁啊同翻阿全講，佢話咧雖然你咧就即係肯嚟做呢啲工作啦，咁但係咧其實呢份工咧就唔係人都啱嘅，即係你要八字夠眼啊，即係八字啱咧先至可以得。咁之後阿全就奇怪啦，咁就問佢啦，即係唔係大膽就得嘅咩？咁點為之八字啱啊？之後阿榮叔就講，佢話嗱，佢話真正點樣批咧，我哋都唔識。咁但係咧，其實就從一啲事實裏邊咧，你可以咧觀察到嘅。咁如果譬如你做呢份工咧，你成日病啊，又經常見鬼的話咧，咁啊即係證明你咧就唔係好啱呢份工啦。咁你夾硬做落去咧，一來就會接受，而且分分鐘咧都會冇命嘅。所以咧你自己都要觀察住個情況，睇下自己啱唔啱做啦。如果唔得的話咧，就唔好夾硬嚟。咁啊，全係心裏邊諗啦，病呢樣就知啦，但係話唔會成日見鬼，即係唔會成日見啊，即係要見下啦。咁佢個心都突咗一突嘅，但係收尾阿全都算啦，即係佢又即係後生仔，有時候膽大啊，覺得自己應該都百無禁忌，唔使驚嘅。咁於是乎一口答應咗榮叔啦。咁啊，由於因為當地嗰間殯儀館咧，我諗同大家喺香港即係見到啲咁大型嗰啲唔同啦。我諗嗰間即係發生呢啲故事嗰間咧，應該係細少少嘅。咁所以咧，阿全咧喺嗰度做嘢嘅時候咧，其實都要乜都要做嘅，即係同一時間要做幾份唔同嘅工作啦。咁譬如有陣時要開下靈車啊，咁啊有陣時會喺個靈堂度幫手打點下啲嘢啦。咁有時夜晚咧仲要咧就即係當夜間啊，就守住個殯儀館嘅。咁如是者咧，阿全咧就喺嗰度做咗幾個月，咁佢又好彩喎，佢咁耐以嚟咧就冇話有唔舒服過啦，而且咧就即係一次咧話見到呢啲靈異嘢嘅事咧都冇見過。咁阿全心尾都心諗啦，咁可能自己應該都係適合做呢份工噶啦。咁啊話説有一日咧，阿榮嗰晚咧就輪到佢咧要守夜嘅。嗰陣時咧臨收工嘅時間咧，咁啊有人送咗個遺體嚟佢哋殯儀館。咁就話咧，佢係一個咧馬來西亞嗰啲人嚟嘅，喺新加坡度打工。
咁因為咧心臟病發啊，咁啊搶救無效，咁所以就走咗啦。咁所以咧就放喺佢哋殯儀館度一晚先。咁佢其實第二日咧喺翻馬來西亞佛尤巴魯嗰邊嘅殯儀館啲人咧就會嚟咧接走個屍體噶啦。咁啊叫阿全咧今晚就好好睇住，咁就即係唔好有啲咩差池啦。咁啊榮叔仲特別交代咧就話，佢話嗱，你咁嘅情況咧，今晚你無論聽到啲咩聲都好，咁你又唔好打開雪房啲櫃門啦。全係聽到阿榮叔咁講咧之後咧，就即係半開玩笑咁同佢講啦。佢話榮叔，你又想嚟嚇我？我而家做咗咁耐，我唔驚噶啦。咁之後咧，阿榮叔話啦，佢話我唔係嚇你啊，因為咧驚你陣間咧多手啊。因為咧其實呢啲冰櫃咧一打開咗咧，嗰啲冷熱空氣咧一交流的話咧，啲屍體咧就好容易變黑啊。之後都係仲會腐爛添㗎。咁所以咧你就唔好手多多咧，就成日開嗰棟門啦。咁啊，當阿全知道原來榮叔咁講，原來係有道理嘅，咁就都答應佢話，即係會照做啦，就唔會隨便開到門嘅啦。咁阿榮叔咧，收尾就收工離開咗啦。咁結果嗰晚咧就得翻阿全呢一個人咧就自己開始守夜啦。咁其實咧守夜咧都有啲濕碎嘢做下嘅，可能即係都係要巡下嗰個殯儀館，睇下會唔會即係有啲人入侵喺度搞事啊之類啦。咁因為咧阿全咧其實做咗呢份工之後咧，都覺得咧都幾啱佢自己心水啊。咁啊諗住份工都得來不易啦，咁所以咧做起上嚟咧都非常之落力嘅。咁佢所以咧人哋交俾佢做嘅每件事咧，佢都會咧盡力去咁去完成嘅。咁嗰晚咧就當佢守夜啦，即係做好晒其他濕碎工作之後咧，咁佢啊淨係坐翻喺嗰個即係寫字台嗰度咁啊睇住個殯儀館個情況啦。咁呢個時間咧大概喺夜晚咧就11點零鐘嘅時候啊，突然之間咧就有4個中年嘅男人咧就嚟到佢哋殯儀館嗰度喎。咁啊，阿全就走上去啦，咁啊問佢哋幾個即係做咩事啊？咁夜嚟呢度。咁之後咧，嗰4個男人咧就其中一個人咧就同阿全講，佢話咧今日咧我哋有個同事咧就啱啱走咗啊，個屍體咧就送咗嚟你哋殯儀館。咁我哋諗住一場同事咧上嚟見佢哋最後一面咁樣嘅啫。咁之後咧，因為阿全咧就記得阿榮叔交代過嗰啲説話啊嘛，唔可以立亂開嗰個即係雪房嗰個門俾其他人噶嘛。咁啊，所以咧就同佢哋講佢話。嗱，而家就唔係咁方便開嗰個雪櫃門俾你哋睇噶啦。不過聽日上晝話7點到，即係由佛巴魯殯儀館嗰邊啲人呢，咁就會嚟咧攞走個屍體嘅。咁佢攞走即係大家交接期間呢，其實都會做個少少嘅儀式。咁你哋如果真係想見嗰個屍體最後一面呢，就可以嗰個時間早少少嚟。咁去做儀式嘅時候呢，你哋就見到噶啦。咁嗰4個人聽到阿全咁講呢，即係其實佢哋都明白事理嘅。咁知道咁嘅情況之後呢，就話咁好啦，咁我哋聽日就上晝早啲嚟啦。之後佢哋就轉身離開咗啦。咁點知呢，就到嗰晚呢，再過多一陣，咁啊到12點零鐘嘅時候呢，嗰4個男人裏邊呢，其中有一個男人呢，又翻返嚟殯儀館喎。咁阿全一見到就話覺得奇怪啦，咁啊走上去同嗰個男人講，佢話先生，我哋咪講好咗咯，聽日你朝頭早先至嚟啊嘛，你而家嚟呢度就做咩啊？但係呢個時候呢，嗰個男人呢啲眼神呢就好迷茫嘅，咁就嘴裏邊呢就即係含含糊糊咁同阿全講啦。佢話因為呢我就冇地方去啊，就唔知道去邊度好，我可唔可以喺度呢就坐一坐，坐到天光之後呢，就先至見嗰個遺體最後一面啊？咁阿全聽到嗰個男人咁講呢，咁其實呢都覺得有啲奇怪嘅，即係無端端點會冇地方去啊？咁但係既然佢咁講到啦，咁可能佢即係住得遠啲啩？咁阿全就諗住就幫得人就幫啦，咁就同嗰個男人講，咁好啦，嗱你喺大堂呢度坐啦，同我一齊喺度等啦，咁就等到聽朝啦。咁於是乎嗰個男人就多謝咗阿全之後呢，咁就真係喺嗰啲即係一般人坐嗰啲凳度坐低咗啦。咁佢坐低咗之後呢，又冇玩手機冇剩嘅喎，淨係耷低個頭呢，就好似係唔知佢諗嘢啊定係瞌眼瞓咁樣啦。咁於是乎阿全就唔理佢啦，咁啊繼續自己做自己嘢啦。不過其實應該都係冇嘢做嘅。咁都係坐喺度等嘅啫。咁去到半夜嘅時候呢，阿全就覺得有啲肚餓啦，咁啊諗住沖啲咖啡啊，就食下餅乾咁樣啦。咁佢見嗰個男人喺度啦，咁啊順便沖埋一份俾佢啦。咁就同嗰個男人講，佢話你都攰啦，飲唔飲杯咖啡啊？之後嗰個男人呢就話多謝啦，唔使啊咁樣。之後呢，仲同阿全講，佢話其實我真係唔係好相信呢，佢就咁樣呢就去咗。我真係呢要親眼見一見佢呢先至得。咁阿全就安慰咗嗰個男人幾句啦。佢話係咁噶啦，即係呢啲嘢無常啊嘛。咁呢啲咁突發嘅事件呢，大家都可能會即係一時間適應唔嚟嘅。咁我哋再等下先啦，等多幾個鐘你就親眼見一見啦。咁等你可以安心都好啊。咁之後嗰個男人係同阿全講多謝啦。咁就之後呢，就冇講到其他嘢。
阿全就將食嗰啲嘢咧就放咗喺佢隔離嗰張凳度，咁啊照同佢講啦。嗱，如果你肚餓，你就食啦。咁啊之後阿全咧就翻去佢自己辦公嗰張台度咧，又喺度即係繼續喺度等啦。咁啊到第二朝7點啦，咁阿全其實都冇瞓過嘅，咁佢已經開始咧就準備即係人哋嗰邊即係柔佛嗰啲殯儀館啲人嚟嘅時候咧，就咁啊做啲準備功夫先啦。咁當嗰陣時佢行翻出去個大廳，即係個大堂嗰度咧，即係啲等候嗰啲凳度咧，咁就唔見咗琴晚嗰個男人。咁阿全心裏邊就諗啦，我諗應該嗰個男人都走咗去食早餐。咁啊，但係就佢走去望一望佢張凳隔離嗰啲嘢食啦，咁啊冇食過。咁之後阿全就算數啦，咁啊攞翻啲嘢食去抌咗落垃圾桶，咁啊算數啦。咁佢抌完啲嘢咧，冇耐咧，就琴晚咧嗰啲3個中年男人啊，即係除咗夜晚留咗喺度嗰個之外咧，另外嗰3個咧就真係好神心喎，即係好準時咧，即係踏正7點咧，佢哋嚟到。咁可能佢哋同嗰個即係去世嗰個人關係都唔錯啦，咁佢哋真係好想真係見咗最後一面啦。咁就阿榮咧心裏邊就覺得奇怪啦，咦？點解得翻佢哋3個嘅？咁琴晚又等咗成晚，嗰個男人啊去咗邊呢？咁啊就喺阿全咧就諗住咧就問嗰3個男人，即係佢哋個 friend 去咗邊度嘅時候咧，嗰陣時咧就柔佛巴路嗰邊嗰個殯儀館啲人咧，亦都浩浩蕩蕩咁樣就嚟到啦。咁啊諗住接走個屍體。咁而阿全咧就即刻要同佢哋即係交接啦，即係開始做嘢。結果咧就冇問到嗰幾個男人，之後咧就自己咧就開始去做嘢啦。咁而冇幾耐咧，榮叔咧亦都咧已經入翻到嚟殯儀館。咁之後咧，佢哋就開始咧就大家即係傾應該要交接點樣做咁樣啦。傾好咗之後咧，咁喺佢個雪房嗰度咧就拉出嗰個即係先人嘅遺體出嚟啦。咁佢哋就即係揾咗張台仔就擺咗喺佢哋即係佢嗰個屍體腳嗰個部分嗰度啦。咁啊擺咗啲祭品啊，點咗香啊，咁啊做咗啲儀式。咁嗰幾個男人咧，亦都喺側邊咧，又有睇住呢個儀式進行嘅，咁變咗咧就可以見到嗰個即係去世者最後一面啦。咁而呢個時候咧，阿全咧先至見翻咧，琴晚喺度等個男人，咁原來佢已經翻嚟啦。咁就仲同阿全咧就點下頭，咁阿全都禮貌同佢打翻個招呼啦。咁於是乎咧，佢繼續幫手做儀式啦。咁而當佢咧埋到去咧，準備幫阿榮叔咧就即係搞嗰個屍體嘅時候咧，咁佢就變咗就望咗嗰個死者一眼啦。咁佢一望咗佢個樣咧，之後咧個心裏邊咧就寒起上嚟，因為咧佢一見到嗰個屍體個樣咧，就發覺咧嗰個樣咧就係琴晚咧喺出邊等咧嗰個男人嚟嘅。咁即係話咧，阿全琴晚見到嗰個咧，其實咧就係一個靈體，即就係嗰個死者個靈體啊。佢係想見翻自己嗰個遺體最後一面。咁於是乎阿全喺呢剎那咧就成個人都起晒雞皮啦。咁於是乎呢個時候咧，佢就即刻就下意識咁樣望翻去個頭先人群裏邊嗰度啦。琴晚同佢一齊夜晚等個男人咧，就開始咧個樣咧開始慢慢變透明啊，之後慢慢模糊咁樣消失咗。而就喺佢消失前一剎那咧，咁啊佢仲特登咧就同阿榮咧就點一點頭，即係可能意思即係多謝佢琴晚幫佢嘅意思啦。咁之後阿全成其實當時個心裏邊就好驚啦，咁但係都話晒就即係好多人喺度啦，有工作人員啊，又有嗰個死者啲同事啊嗰啲人，咁啊結果都要做咗嘢先噶，咁結果咧就回過神嚟咧就幫手咧繼續做咗嘢先啦。咁啊當佢哋送走咗嗰個遺體啦，啲交接完成晒啊，啲手尾都做好嘅時候咧，咁阿榮咧嗰陣時咧其實即係已經忍唔住嗰啲驚啊，之後咧就走去同阿榮叔講，咁啊將成件事咧就話俾阿榮叔聽。咁啊，榮叔咧聽完之後咧，初諗住榮叔都應該有啲震驚啊，咁點知係冇喎。之後榮叔咧就好即係淡然咁樣雲淡風輕咁樣就講咗句話：我係咁噶啦，你唔使大驚小怪，你第一次咁樣見到啦，所以就可能會驚啲。其實咧好多靈體咧都會翻嚟咧睇自己嘅遺體嘅。咁啊特別咧就係嗰啲因為意外死亡嗰啲人咧，佢哋一時間咧都唔意識到自己已經死咗。或者佢有意識到自己係已經有問題，咁亦都唔相信呢個現實啊，所以咧佢哋好多時咧都會翻嚟咧睇一睇自己嗰個遺體咧，先至心安嘅。咁而且咧，由於因為佢哋啱啱就過身啦，咁啊亦都冇做到啲咩法事啊靈米俾佢哋，咁變咗咧佢哋就即係無家可歸啊，即係都唔知去邊度好。咁我魂魄咧咪四圍流連咯，咁佢哋最直接即係最簡單啦，咁啊會翻嚟殯儀館呢度。咁之後榮叔啊繼續講啦，佢話其實通常呢啲靈體咧一般都冇惡意嘅，即係只不過佢哋自己都處於一個好即係迷惘嘅時期咁解嘅啫。阿榮叔就吩咐阿全啦，佢話嗱，你哋陣間去我哋嗰個大神台嗰度攞啲花，之後咧再去攞啲碌柚葉咧就翻屋企沖個涼，咁就冇事噶啦。
佢話你而家做咗咁耐呢，先至第一次見呢，咁其實你條命呢都應該適合做呢行噶啦。咁你翻去休息下啦，俾心機繼續做落去啦。咁於是乎阿全呢，聽完阿榮叔咁講呢，咁啊照佢咁做，咁啊離開咗殯儀館收工啦。咁第一個故事呢，嚟到呢度呢，就完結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就係第二個故事。咁主角仍然都係阿全啦。咁啊話說阿全呢，就喺殯儀館呢，就做咗呢差唔多年幾2年噶啦。咁就開始呢，慢慢就失業咗份工作啦。咁而阿榮叔呢，見阿全呢，亦都做得好落力，咁啊仲加咗佢人工添。咁啊呢啲應該就冇職升噶啦，所以呢，淨係加人工嘅啫。咁啊雖然呢，阿全呢做咗呢份工之後呢，收入啊的確比以前啊多咗好多。咁但係呢，亦都有個唔好處嘅，就係因為啲親戚朋友呢，知道佢做呢份工呢，即係成日要同啲即係屍體接觸咁樣呢，就唔係咁吉利啦。咁所以慢慢呢，就發覺啲親戚朋友呢，都開始呢，就疏遠佢啊。咁啊最後呢，連佢女朋友呢，都同佢提出分手。咁變咗阿全呢，就真係得翻自己一個人。咁但係冇計啦，因為佢屋企仲有父母要照顧噶嘛，咁佢唔可以冇咗份工喎。咁啊唯有繼續硬住頭皮咁做落去啦。咁結果有一晚呢，阿全呢，又係如常咁呢，就做即係看夜嘅工作喎。咁啊半夜3更嗰陣時呢，大概12點零鐘啦。咁阿全呢，就見到呢，就喺佢即係殯儀館門口前面個十字路口嗰度呢，就有對男女喺度拉拉扯扯喺度嗌交。咁啊於是乎阿全就即係好奇啦，咁啊走出去，咁啊挨住喺個自己嗰個殯儀館個大門嗰度，咁就睇下佢哋咁啊發生咩事啦。即係純粹都係食花生咁樣啦。咁就當呢對男女呢拉扯咗一輪之後呢，就個男人呢就越嚟越燥啊，就見到啲喐手呢好似想打嗰個女人咁樣添。咁阿全見到咁樣呢，就覺得唔得，即係你嗌交還嗌交，你打女人就唔啱啦。於是乎呢，佢一時緊張起上嚟呢，就一度向前走過去啦，就一度喝住嗰個男人啦，就同佢講：喂喂喂，你做咩啊？唔好打女人喎！咁即係咁樣講咗出嚟啦。咁點知呢？當佢慢慢行多2步呢，即係行近咗嗰對男女嘅時候呢，佢先發覺呢，原來嗰個男人呢係非常之大隻嘅，而且呢成身呢都係紋身呢，咁啊唔方好人咁樣噶啦。咁啊如果萬一咩事要喐手的話呢，咁阿全啊一定係唔夠人打嘅。但係呢又冇計，自己已經行咗上去，而且又叫咗出聲，嗰個男人亦都望住過嚟。咁啊所謂開弓沒有回頭箭啦，咁你衝就衝咗上前啦，咁你就冇得收翻啦，即係架兩就一定做硬噶啦。咁但係呢，阿榮都深知自己就唔應該就唔夠嗰個男人嚟嘅，所以呢，當佢行近個男人嘅時候呢，個男人其實都好惡咁樣呢，就走埋去同佢講，即係又爆晒粗咁樣啦，即係話佢即係想點啊，多管閒事咁樣啦。咁阿全呢，就於是乎就拎個手提電話出嚟啦，就於是就同嗰個男人講，佢話即係你唔好打女人啊，你再喐手喐腳呢，我就報警噶啦。咁呢個時候呢，個男人呢繼續係氣沖沖咁樣走埋阿榮度啦，就可能諗住揾佢發泄啊。咁之後就同佢講，佢話報警，你以為我會驚警察咩？咁我一度行到阿全度啦，阿全心諗死啦呢次，即係佢連報警都唔驚，咁點算好呢？之後就喺個男人呢行到去差唔多可以即係喐手打到阿全個距離咁上下嘅時候呢，咁個男人呢突然之間就停咗步。咁佢視線呢無端端呢就落咗喺阿全嘅身後邊。咁之後呢，就佢望咗2望呢，就突然之間轉身，乜都冇出聲呢，就捉住咗嗰個女人。之後呢，就拉咗佢呢向前面嗰條路呢，咁啊走咗去。咁阿全啊即刻擰轉身望下啦，咁就發覺自己背後冇嘢喎。咁佢就奇怪啦，點解個男人見到啲乜嘢啊？點解咁驚會走咗嘅？不過算啦，咁即係阿全諗住可以呢次全身而退，冇嘢到麻煩，咁都算啦。嗱嗱聲就走翻入去殯儀館裏邊啦。咁啊，當阿全呢就翻返去殯儀館嗰度呢，繼續坐翻喺佢大門嗰個位度坐守夜嘅時候呢，就過咗冇耐嘅啫。其實我諗都係大概20零分鐘。咁就有2個呢着住黑色西裝嘅男人呢，就咁啊走入咗殯儀館度，就問阿全咯。之後阿全見到突然之間有兩個男人走埋嚟，又唔知發生咩事啦，就問佢啦。咁話：喂，你2個做咩啊？咁點知呢？嗰2個男人呢就冇理佢，咁啊直接呢就同阿全講。佢話：你見唔見到頭先有個大隻佬有紋身嘅兇神惡煞喺度經過啊？其實呢都唔知點解呢，當時呢阿全呢有呢個感覺嘅，即係佢雖然嗰2個男人即係冇喺外形上邊啦，或者行為上邊啦，就冇乜嘢係表現出佢哋似一個警察嘅。咁但係呢，喺阿榮個感覺上呢，一見到佢哋2個呢，就覺得佢哋應該係警察嚟。咁所以呢，佢就衝口而出，首先第一句就問咗佢哋2個先啦，即係問佢哋係咪警察啦。咁之後呢，嗰2個男人其中一個人呢就點一點頭。咁之後呢，阿全就同嗰2個人講啦，佢話：阿 Sir 啊，
我見到嗰個男人，佢唔係好人嚟噶，頭先仲想打女人添啊！即係佢就指住嗰條街嗰個方向啦。嗱，佢哋啱啱啫嘛，就向嗰度走咗去。你快啲去睇下咩事，睇下救唔救到嗰個女人啦。咁之後咧，嗰個男人咧就同阿全講咗佢，我話唔該晒你啊。咁講完之後咧，就向住阿全指個方向咧，咁就走咗去。咁阿全咧其實一直都望住佢哋咧，究竟即係走去邊啊，發展成點嘅？但係咧去到啲街尾之後，咁啊慢慢咧個視線咧就開始見唔到嗰兩個男人啦。咁啊阿全呢剎那就即係覺得都冇得八卦啦，咁算啦，咁啊坐翻低就繼續佢守夜啦。咁啊大概時間咧又過咗20零分鐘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阿全咧見到咧頭先同嗰個男人拉扯嗰個女人咧，咁啊就慌慌張張咁樣走咗過嚟，咁啊走咗入殯儀館裏邊添。咁嗰個女人咧就同阿全講啦，佢話唔好意思啊，我俾啲壞人追啊，你可唔可以借個地方俾我孭埋一陣間？咁之後咧，阿全就同佢講，佢話唔使驚啦，頭先我已經見到有2個警察去捉嗰個男人噶啦，你唔使孭埋都得噶啦。但係咧，嗰個女人咧就同佢講啦，佢話你唔知噶啦，嗰個紋身男人啊，其實係啲黑社會分子嚟噶，咁佢勢力好大噶，你先俾我避一避先啦。如果佢陣間翻到嚟問你有冇見過我咧，你記住話冇見過我啊。咁但係嗰個女人咧就唔理佢啦，見佢就冇拒絕之後咧，就嗱嗱聲咧就走咗入女廁裏邊孭埋啦。而就喺嗰個女人孭埋咗冇耐之後咧，佢就見到咧嗰2個着黑色西裝嘅男人咧，就真係捉住咗嗰個紋身大隻佬。咁由遠方咧就壓住嗰個男人咧，就行翻去頭先佢哋十字路口嗰個位。咁於是乎啊，傳來八卦啦，咁啊就走出門口度即係裝一裝啦。咁呢剎那咧，佢亦都同其中一個嗰啲警察嗰個男人咧就對望啊。嗰個警察咧就即係同佢做咗個手勢，即係唔該佢啦。咁之後啊，全啊點一點頭之後，咁啊見佢哋咧就壓住咗個男人咧，咁就向翻另一個方向咧走咗去啦。咁呢個時候咧，阿全咧見嗰個男人都俾人捉咗啦，咁就諗住去女廁咧，就話俾嗰個女仔聽唔使再驚啦，即係個男人都俾人捉走咗啦，你可以唔使孭埋啦咁樣啦。咁但係點知咧，佢入到個女廁咧，就拍門咁樣叫佢出嚟啦，但係咧就冇人應佢喎。後尾佢就再問多幾次啦，你如果再唔出嚟，我就入嚟噶啦。咁啊，結果阿全講完之後咧，亦都冇人應佢喎。咁於是乎咧，咁阿全就走咗入女廁啦。咁啊，結果行完一輪咧，都見唔到頭先嗰個女仔。咁之後阿全心諗，咁可能頭先嗰個女仔即係唔知趁混亂嘅時候咧，咁可能就唔知走咗去邊啦。咁啊算數啦。咁於是乎咧，阿全就冇嘢，咁啊繼續做嘢。咁啊到第2日咧，佢就將呢件事咧就話咗俾阿榮叔聽。之後榮叔就話啦，佢話係咁噶啦，而家時勢唔好啊，即係壞人當道啊，你日日守嘢都小心啲啊，你自己喺度做嘢咧就唔好夾硬即係強出頭啦，因為有乜事你得罪咗人咧，人哋好易揾得到你噶，所以咧你就少管閒事啦以後。咁就阿全就話好啊好咯，咁就都明白嘅咁話啦。咁啊就喺阿全講完之後咧，之後阿榮叔又醒翻起，咁啊提阿全喎。佢話嗱，今日咧下晝咧就有個遺體咧會喺醫院嗰度咧就送過嚟嘅。咁嗰個遺體咧嗱，你要小心啲搞，因為咧佢其實咧就係嗰啲黑社會大哥嚟嘅。咁你總之對佢哋嗰啲人咧就個個都要客客氣氣，咁啊唔好惹麻煩。咁阿全就話知道啦，即係會明白會咁做噶啦。咁於是乎咧到咗下晝咧，咁啊真係醫院嗰度咧就送咗個遺體過嚟佢哋嗰度啦。咁其實咧都仲有一班咧，又係啲紋晒身嗰啲，即係我諗應該係嗰個大佬啲手下嗰啲僆啦。咁啊都係護送住咁樣嚟到嘅。咁結果咧，咁佢哋就啲作工咧就將嗰個遺體咧就放咗入去佢哋雪房度先啦。咁之後咧就有個南和師傅咧咁就嚟咗，咁佢哋咧就揾啲紙咧就接咗一個咧紙做嘅靈位，嗰個黑社會大佬嗰啲僆咧。就即係企住喺隔離就睇佢做法事啦。咁啊全都八卦就企埋一邊啦。咁啊見嗰個南和師傅咧就突然之間即係一清一聲咁就打響咗嗰個查查啦。咁之後就講咗句佢話聞經受道，咁樣之後就噏咁啊噏咗一段咧就啲經文出嚟啦。咁其實意思大概咧就話即係話俾嗰個去世者聽，即係佢就已經離開咗噶啦。咁就而家到一個靈位就俾佢暫時喺度寄託住先。咁你呢度受下香火啦，咁樣大概咁嘅意思啦。咁嗰班僆咧見佢哋做完呢個法事之後咧，咁啊開始走咗。臨走前咧就吩咐阿全，就叫佢咧就樣嘢跟得緊啲，做得好好睇睇。如果唔係咧就即係唔放過佢咁樣啦。咁阿全都即係一應承啦。咁由於咧嗰個大佬個屍體咧，其實喺醫院度已經放咗幾日㗎啦。咁佢哋打算咧第2日咧就出殯㗎啦。
咁所以咧，阿榮就開始要做啲準備功夫啦。咁就去個靈堂度啊，開始佈置啊，做嗰啲嘢啦。咁阿全咧就如常咁工作。咁啊，到咗第二日，咁嗰個大佬咧就即係舉行呢個即係出殯儀式啦。咁由於阿榮咧就佢要負責即係打點啲大小事務噶嘛，咁啊都好忙啊，走嚟走去。咁有一次咧，經過個內堂嘅時候咧，就見到嗰個大佬瞓嗰個棺木啊。咁佢就望咗個屍體一眼。咁佢一睇咧就發覺咧，咁竟然嗰個屍體咧就係咧早兩晚咧俾嗰兩個黑衣人咧壓走嗰個即係黑衫大隻佬嚟嘅。咁佢心裏邊諗啦，佢話：你死咗都好啊，咁啊造福社會啊！即係心裏邊咧就暗自高興啦。咁啊到佢出殯嗰日啦，咁就啲嚟自五湖四海啲大哥咧都一齊嚟喺度拜祭啦。咁啊場面係非常之熱鬧嘅。咁啊期間咧，咁啊全咧仲同其中一個佢嗰啲即係啲大佬啲僆咧，咁就喺度即係傾咗兩句偈咁樣啦，因為大家都無聊。咁就個僆咧就好自豪咁啊同阿全講啦，佢話我大佬啊犀利啊！佢話之前啊佢本來就冇事嘅，有3個警察一齊嚟捉佢啊。結果咧佢一個打3個，3個警察都冇佢符，都捉佢唔到。不過咧佢就唔好彩，佢就逃走嗰陣時咧就走出馬路，點知俾架車咧就撞到，咁啊結果撞到重傷咧，咁啊搶救唔到咧，都係要走。咁當阿全聽個僆喺度即係侃侃而談嘅時候咧，咁啊佢就喺度話不斷點頭啦。佢話係啊，你大佬真係幾勁啊咁樣。但係其實心裏邊咧，梗係唔係咁諗啦。但係咧，佢慢慢咧就開始咧發覺有少少唔對路。咁因為佢話咧，佢大佬咧係早幾日前就俾警察拉嘅時候咧，就俾車撞到噶嘛。咁即係喺醫院咧，就收尾就已經過咗身。咁點解佢琴晚佢大佬咧又會出現咗喺殯儀館門口嘅咧？咁跟住咧，仲要俾2個警察捉走。咁佢係奇怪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問嗰個僆啦，佢就話啦，佢話咁樣你大佬即係幾時走噶？即係尋晚走啊，定係幾時走咗去？之後嗰個僆就講啦，幾日啦？咁3日前左右啦，3日前左右走咗啦。咁到呢一剎那咧，阿全聽到之後咧就奇怪，3日前走咗，咁琴晚見到嗰個邊個嚟嘅？咁而就喺阿全咧，淨係覺得好疑惑又驚嘅期間咧，突然之間咧，靈堂上邊咧有2幫嗰啲即係唔同嘅黑社會嘅即係字頭嘅人咧，就喺度因為上香問題咧，就喺度嗌交。咁啊，即係大家又即係鬧晒粗口啊、起哄啊咁樣啦。咁於是乎咧，阿全咧又要走過去咧，即刻就即係安撫翻佢哋2幫人啦，即係叫佢大家一人少句啦，即係唔好喺先人面前啊喺度咁樣嘈啦。咁結果搞咗一輪咧，咁啊先至咧平復咗件事。咁啊，當嗰班人走晒之後咧，咁啊全就開始冇嘢做啦。咁啊繼續執拾翻頭先即係做完嗰啲嘢，咁啊喺個靈堂度即係呆企咁樣啦。咁就過咗冇幾耐，就入咗夜之後，咁咧佢就見到咧，琴晚咧俾嗰個即係大佬捉嗰個女人咧，就嚟到個靈堂嗰度喎。咁佢見到個女人，嗰個女人就認得佢。咁之後阿全就問嗰個女人啦，佢話：你係嚟拜嗰個大佬啊？咁之後咧嗰個女人咧就話啦：佢話我梗係唔會嚟拜嗰個衰人啦，我特登嚟咧係同你想講聲多謝噶。之後佢就問阿全啦：你收工未啊？如果你收工，我請你食宵夜。即係當還翻個人情俾你啦。咁其實呢個時候咧，阿全咧應該可以收工噶啦。當嗰晚負責守夜嗰個同事嚟咗之後咧，咁你交接完咧，咁阿全咧就真係同嗰個女人咧就去咗食宵夜。咁佢就收尾去喺度食嘢期間咧，咁嗰個女人就同阿全講啦，佢話咧，咁佢以前咧就係幫嗰黑社會大佬咧就做嗰啲放數嗰啲嘢嘅。佢話但係咧而家個大佬都死咗啦，咁啊變咗自己都冇嘢做，咁而家身上面冇錢啊嗱。所以今晚宵夜咧，你都俾住先，但係都係我請你嘅，我到時有錢咧就再俾翻你啦。咁啊，全見到咁啊，其實啊，即係食宵夜嗰啲人唔係好貴啫，咁啊冇乜所謂啦。咁啊，好，你即刻揾到工做有錢先俾翻我啦。咁啊，大家再傾起上嚟嘅時候咧，就知道咧嗰個女仔咧原來就叫做溫蘭，即係溫柔個溫，蘭花個蘭。咁之後咧，阿全咧就同阿溫蘭講啦，佢話：咁而家你嗰個大佬都走咗。咁你去不如就揾翻份正當嘅工做啦，又唔好再做呢啲即係偏門嘢啦。咁始終做偏門嗰啲都唔係咁長久嘅。佢話有啊，我已經揾緊工噶啦，不過就唔係咁易。不過我都會繼續努力去揾嘅。咁結果收尾食完宵夜之後呢，阿全同嗰個女人呢就即係分道揚鑣咁啊，大家各自走咗啦。咁但係呢，就自從嗰晚之後呢，跟住落嚟第2晚、第3晚繼續1個星期。
溫蘭咧每晚咧夜晚咧都嚟殯儀館度咧就接阿全咧一齊放工，咁啊每晚咧都嚟揾阿全食宵夜喎。咁自從佢兩個人慢慢見面多咗之後咧，咁啊兩個咧就好快咧就拍起拖上嚟。咁而溫蘭咧亦都有去阿全屋企咧就照顧咁佢兩個年老嘅即係爹哋媽咪嘅。咁有一晚咧就如常咧，阿溫蘭咧又接阿全放工喎。咁而就喺佢兩個咧離開殯儀館嘅時候咧，就撞見阿榮叔。原來榮叔咧就漏咗啲嘢喺殯儀館，咁啊所以咧就要去攞翻。咁就阿全就即係向同阿榮叔介紹啦。佢話：阿榮叔，呢個我個女朋友啊，叫溫蘭啊，咁樣即係同阿榮叔講啦。之後榮叔就望咗一望啦，之後就冇出聲。之後咧就點咗點頭之後咧，咁啊走翻去自己辦公室度攞嘢啦。咁啊事隔到第二日之後咧，突然之間咧，阿榮叔咧就叫咗阿全咧入去佢辦公室裏邊喎。咁啊榮叔咧就同阿全講，佢話：我琴晚咧就見到你女朋友一眼，咁之後咧我就查咗一查，咁發覺咧其實佢原本咧係之前嗰個過咗身嗰個即係黑社會大佬咧個情婦嚟嘅。咁阿全就話啦，咁話都冇乜所謂啦。咁個黑社會大佬而家都唔喺度咯，咁佢哋即係男未婚女未嫁，咁一齊都冇乜唔妥啫。咁之後咧，阿榮叔咧就嘆咗一口氣咧，就同阿全講，佢話唔係啊，我亦都查埋咧嗰個女仔叫溫蘭啊嘛，係咪啊？之後阿全話係啊，佢話其實咧佢2年前咧因為受唔住嗰個黑社會大佬折磨啊，已經咧輕生走咗噶啦。之後阿全就即係好難相信啦。佢話吓，咁樣，咁但係點解你又見到佢嘅？之後全叔話咧話，因為我之前咧就都係修過道嘅，我就開咗眼嘅，所以咧我就見到啲鬼魂。其實琴晚咧第一眼見到咧，我已經覺得唔妥噶啦。咁但係咧就即係唔知來龍去脈，我就費事直接咧就拆穿你哋。咁到今日咧，我揾完啲資料之後咧，所以先叫你嚟咧就話俾你聽。咁阿全咧聽完阿榮叔咁樣講之後咧，就即係相當震驚啦。咁之後咧開始咧，佢就慢慢就諗翻起佢同阿溫蘭之間咧，即係喺生活上邊嘅種種啦。咁啊發覺咧，真係好似除咗佢之外咧，其他人好似真係見唔到溫蘭咁樣。咁基本上咧，第一個見到佢嘅咧，其實就係榮叔。咁就阿全都即刻即係明白呢件事係點樣啦。咁亦都唯有接受咗啦。咁於是乎咧，咁佢就嗰晚放工咧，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就已經再見唔到溫蘭咧，就照顧佢嘅爹哋媽咪啦。咁本來佢心裏邊咧就有啲驚嘅，咁但係咧收尾見即係溫蘭又唔見咗，咁啊算數啦。反而咧就有啲唔捨得。咁而且喺嗰晚咧，佢發夢嘅時候咧，就見到溫蘭。咁溫蘭咧就同佢講啦，佢話咧因為自己咧就輕生咁樣離開咗呢個世界啊，咁變咗個無主孤魂。咁而佢見阿全呢個人咧，即係又幾好人，又幫過佢，咁所以咧就報恩咧，咁就先至去同佢一齊。咁不過咧而家知道真相之後咧，咁我都要走噶啦，你自己保重啦。咁佢講完之後咧，阿全咧就醒咗啦。之後咧佢第二日咧，阿全咧就將發夢嘅嘢咧就講俾阿榮叔聽啦。佢之後咧就叫阿榮叔咧就話：你可唔可以幫我同溫蘭咧就辦翻場冥婚？之後咧榮叔一句咧就鬧過去，佢話：你都黐線嘅，你呢個20幾歲人你就已經搞冥婚，你大把機會可以娶咗老婆啦，你就搞埋啲咁嘅嘢。你唔好搞啊，我唔會幫你噶。之後阿全就再嗌咗阿榮叔2句啦。之後榮叔話：唔得啦，唔得啦，唔好搞啲咩冥婚啦。佢話：不過咁嗱，既然因為阿溫蘭咧就即係輕生，就搞到變咗無主孤魂。即係其實佢哋殯儀館裏邊咧有個少少嗰啲即係啲壇堂咁上下嘅嘢嘅，咁即係會有啲神主牌，都有啲人供奉啊咁樣嗰啲嘅。咁佢就話啦：嗱，不如咧我就幫你做個神位，咁啊請阿溫蘭上位，咁你等你咧可以每日咧就裝香拜下佢，咁啊好算數噶啦。至於嗰啲咩冥婚嗰啲嘢咧，你以後提都唔好提啊。咁啊結果咧，收尾咧榮叔咧就真係咧就揾咗個即係黃道吉日啦，咁就幫阿溫蘭咧就開始咧就辦法事。咁今次咧佢自己又親自上陣，咁啊着埋啲道士袍啊，拎住啲唔同嘅法器咧，之後搞完一大輪之後咧，阿榮咧就突然之間咧就覺得咧有一陣好熟悉嘅氣味咧喺佢身邊經過，之後嗰個氣味咧其實就係溫蘭嘅氣味嚟嘅。咁見到嗰個氣味咧好似一陣風咁樣咧，就吹咗埋去嗰個神主牌裏邊。咁之後咧，阿全就知道啦，應該就阿榮叔咧就將嗰個溫蘭個靈魂咧就已經請咗翻嚟，就入咗上咗位，就去咗嗰個神主牌裏邊啦。咁而自此之後咧，阿全咧每日咧都會裝香俾阿溫蘭嘅。
好啦，咁跟住落嚟嘅呢，就係一個由聽眾 Albert 投稿嘅故事。咁啊，事發喺5、6年前。咁啊，適逢就係鬼節當日。咁佢哋呢就有加埋即係 Albert 啦。咁啊，4個人就喺佢朋友屋企嘅天台度燒嘢食。咁啊，燒到咁上下之後呢，咁佢突然之間有人就話不如玩碟仙啊。咁原來呢，佢其中有個朋友呢，一早已經計劃好噶啦，咁已經買晒啲碟仙紙啊，又有咗碟仙喺度玩。咁於是乎佢哋嗰時個個都年輕啊，又好奇啊，咁就話好啊好啊，咁啊玩啦。咁其實當日咧，除咗 Albert 之外咧，就仲有3個朋友嘅。咁啊，介紹下佢哋先啦。咁一個咧就叫阿張，一個咧就叫 CC，一個就叫阿 Ben。咁由於咧，其實咧佢哋4個人咧都係第一次玩嘅啫，咁所以咧都係又驚啦，又半信半疑咁啦。咁結果就揾到張台，就鋪好張碟仙紙之後咧，咁佢哋開始將隻中指咧就擺喺隻碟上邊啦。咁啊開始咧就喺度講啦。咁啊開始請個碟仙出嚟啦。咁啊講咗幾次之後咧，咁佢哋發覺咧隻碟咧就真係開始喐喎。咁嗰陣時初咧，佢哋都好好奇嘅。咁啊你眼望我眼啦，即係就大家又問啊，即係話係咪你喐啊？係咪你喐啊？咁個個都話唔係啦咁樣。咁結果咧，直到嗰陣時咧，阿張咧就最大膽，咁啊首先就去開口，佢就問嗰個碟仙，佢話你係男定女啊？咁樣。咁啊隻碟咧就指去個男嗰度。咁之後咧，佢就再問啦。佢話：咁呢度而家周圍個靈體咧多唔多啊？咁跟住隻碟咧就指向多嗰個字。咁跟住咧隻碟咧就指住咧多嗰個字啦。咁之後咧佢就繼續問啦。佢話：咁有幾多啊？咁之後隻碟咧就指住咧13，即係話有13個靈體喺附近。咁之後咧佢哋不斷就喺度問下呢樣問下嗰樣啦。咁佢哋請走一個之後咧，就請第二個上嚟啦。之後又再請走，又再請第二個咁樣啦。咁結果咧請到第3個嘅時候咧，突然之間隻碟咧無端端咧就微問佢咧就自己指喎，即係指住4個字。咁分別就係路，一個單雙個雙字，一個一首詩嘅詩字，同埋一個淫字。咁啊4個字。咁嗰時佢哋又覺得好奇怪啦，即係呢4個字又冇關聯，咁唔知佢咩意思喎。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咁 Albert 咧就突然之間諗到喎，佢就話相思，咁咪即係 CC 咯。咁佢哋其中一個人叫 CC 啊嘛。咁而且佢就係同阿張咧係一個情侶關係嚟嘅。咁呢個時候咧，CC 係心中有數啊，即係佢同阿張係情侶嚟噶嘛。咁佢原來佢哋曾經半年前咧就有個 BB， 咁結果咧收尾咧就即係唔要咗嘅。咁於是乎咧，阿 CC 咧就問啦，佢話你係咪阿仔啊？咁樣。咁之後咧，隻碟咧就指向話係。咁而嗰陣時咧，CC 咧就開始有啲眼濕濕，但係隻碟咧就不斷咧就喺度指咧，就係指向個怒字，即係憤怒嗰個怒啦。咁而 CC 同阿張咧就不斷咁同佢講對唔住啦，即係講到即係喊埋出嚟咁樣啦。咁之後咧，隻碟咧就指住啦，佢話即係呢個媽別哭了，我要走了咁樣。咁之後咧，佢哋就請走咗嗰隻碟啦，諗住。但係咧，隻碟咧就冇翻到中間嗰度，仲喺度不斷咁樣啦，喺度轉個，而且個力度咧就非常之大嘅。咁佢哋就開始驚啦，想請走個碟先，叫佢就翻個中位嗰度啦。咁但係咧就隻碟一直都唔聽佢哋講，就不斷咧喺度打圈。咁呢個時候咧，佢哋已經基本上就驚到想放手啦。咁而阿 Ben 咧就同佢哋講，佢話即係呢個時間唔放得手噶，如果放手咧會出事噶。咁我哋唯有咧繼續咧就掂住隻碟咧，就睇住佢隻碟咧就喺度不斷喐啦。之後隻碟咧就指住咧話不許走，即係唔俾走啦。咁之後就繼續喺個紙上面打圈啦。因為由於阿 Ben 佢哋見到嗰個碟仙咧唔係咁友善啦，之後佢就於是提議咧，佢就不如大家一齊念經啦。咁之後咧就佢哋開始念起經上嚟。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隻碟咧又指向幾個字，分別咧就係媽我救你。之後隻碟咧指完呢幾個字之後咧，就繼續喺度轉。個感覺上咧就係咧有一道力咧，就想將隻碟咧扯翻去中間嗰個位，但係咧有另一道力咧就不斷咧就扯翻走隻碟咧就喺度轉。咁佢哋開始就懷疑啦，可能咧就係 CC 嗰個仔咧，其實咧就想咧即係救翻佢媽咪啦。咁但係咧其實當時咧係有另外一個靈體咧控制住隻碟嘅，咁所以隻碟咧就不斷咁喐。咁後尾咧經過一輪糾纏完之後咧，佢哋又不斷念經之後咧，咁隻碟咧就終於咧翻去中間嗰個位度。而隻碟咧臨翻去中間位之前咧，就指向咗幾個字，咁佢寫住媽安好，我要走了咁樣。咁就隻碟咧翻中間之後咧，就再冇喐過。而呢個時候咧 Albert 佢哋幾個人咧就先至鬆一口氣。咁啊成件事咧就總算咁樣完結咗啦。
咁其實 L 投稿俾我呢，佢就話呢，其實主要呢，除咗想講故事之外呢，咁其實呢，佢又想勸誡下大家呢，即係如果你真係冇乜事呢，就唔好玩碟仙。佢話當你發覺扯唔走佢嗰個時候呢，其實個心呢就好驚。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呢就嚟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啦。咁我哋下集再傾過啦，拜拜。